係 TPHF 嘅教練黃聰，亦都係今次跑遊鹿兒島嘅一個教練。我希望透過呢個計劃咧，俾一啲青少年可以喺一個跑遊鹿兒島嘅計劃之中咧，做到3個目標嘅。第一個就係跑啦，第二個就係佢嘅遊歷，第3樣嘢就透過跑遊咧，佢中間有啲乜嘢嘅學習。咁嚟到今日咧，其實係一個訓練日嚟嘅。而家進行啱啱開始，佢哋喺大埔嘅市中心跑緊，佢哋會按照住今日訓練預先規劃嘅路線去走嘅。咁我哋今日就由太和去到火炭，中間有個休息，然後再跑埋下晝嘅路程嚟到樂富呢度做終點，全程20公里。見到而家都係 on track 嘅，前面有個路口，希望佢哋可以順利揾到走完今日條路線咧。佢哋嘅定位都係自己進行嘅。畫呢條路線嘅時候，我都唔肯定行得通，我都冇行過嘅。佢哋而家入一條山路，咁佢哋揾呢個入口，佢哋即將開始入山。我係張智仁啦，咁我喺呢個跑遊鹿兒島嘅旅程入面，我係擔當呢個領航員嘅角色啦。咁我希望可以喺擔當呢個角色，可以帶領團隊行到啱嘅路啦，可以以最短距離啊，慳翻啲時間，可以多啲時間可以自己遊玩樂啊，體驗到日本嘅景色。我想講條地圖都未必真，可能逼人嘅。我哋照跟，好睇下會點先。呢個旅程係屬於佢哋自己嘅，自己能夠走到幾遠，去幾多個景點，係佢哋全部自己想做嘅。佢喺個 team 度，佢發揮緊啲咩作用？咁我哋喺呢個貢獻度頭嘅12位嘅同伴咧，不論男女，咁就會係 form 咗今日跑遊鹿兒島嘅呢個班底啦。因為鹿兒島我未去過，所以我就想睇下鹿兒島嗰度嘅環境啦，去見識下更多唔同嘅風景啊，跟住了解下當地嘅一啲特色嘅文化啊咁樣咯，主要都係。我係想自己順順利利可以跑到4日3夜，同埋希望自己個體能係充足，所以我會喺去之前做充足嘅準備，就係每日自己都會跑下10公里咁樣。我對於呢個跑遊鹿兒島其實係好期待嘅，因為我一嚟冇試過跑超過50K 嘅路程啦。係翻靚路啦！咦，喂，大家有冇留意到個地圖上面咧，係咪有個德華公立學校啊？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見唔見係咪啊？大家不如揾下呢個德華公立學校出嚟。其實對於今次計劃，我目的又唔係學到啲乜嘢，我主要係可能俾自己放鬆下之後咧，就跟住，因為下年就 DSE， 所以就跟上。可能今次放鬆下之後就開始衝擊個 DSE 咯。佢哋都成功完成咗今日嘅挑戰，但係挑戰唔係話淨係跑幾多距離，而係佢中間嘅隊伍之中點樣去磨合。因為事實上而家喺訓練階段，好多嘢咧佢哋都係未認知，對計劃未認知啦，對同伴嘅能力啊、性格都未認知啦。但係透過今次嘅旅程咧，透過今日嘅訓練咧，佢哋就會加深咗彼此之間嘅了解。我使用水沖一沖啊！增加佢哋呢個磨合嘅程度，希望去到鹿兒島嘅時候，佢哋可以將成個旅程發揮得更加喺一個安全範圍內，可以係達得到完成到成個旅程嘅目標。而家去鹿兒島啊，即係搞緊個登記，過到日最低係得1度咯。而家都擔心嗰啲裝備夠唔夠啊？咁我哋即將今日開始跑遊鹿兒島嘅活動啦。咁當去到鹿兒島，咁我哋就開始慢慢將權力咧移交俾大家。咁希望大家咧長期都要保持一個危機意識，因為隨時有一啲情況咧都係會令你陷入咗一啲嘅困境嘅，係要你哋親自去解決嘅。即係一般嘅模式咧，就係話教練設計完帶班教小朋友去跑。但今次咧特別就係你要 motivate 佢哋，你要教佢哋，佢有個自己嘅內在動機，係要足夠，佢好想去做呢件事，佢諗盡辦法。但係當中有時佢冇辦法嘅時候，我哋只係提供個辦法，但點樣去按住個辦法去諗辦法去實行咧？咁呢個都要交俾佢哋自己嘅。去鹿兒島嘅目標就好簡單，就係一班人齊齊整整，即係全部都一齊跑嘅，就一齊完成呢個挑戰咯，係咯。
我會希望可以將女隊員嘅需要啦，都可以同其他嘅男仔去講翻或者溝通翻，因為有陣時可能女仔會有唔同嘅生理需要啦，或者跑速上面會唔及男仔咁快。快！最後召集啊！後面仲有。點解得你哋4個嘅？因為可能食咗幫忙啦，或者係啱啱遲晒啦，我哋4日上咗呢個最後一班嘅呢個通貨牌嗰啲直播車，啱啱可能我哋落咗路然後咧，可能食緊跑啦，所以你哋有冇你哋嗰啲食過？最後尾係講唔講一次食過麥當勞啊？冇啊！攞喺咩度啊？你驚啊！真係得我4個女仔啊！我諗住又會驚啊！日本嘢 OK。咁咧我就正式可以將個任務咧移交啦。去個廁所，跟住或者買啲嘢食或者買嘢飲啦，跟住如果唔需要嘅就可以直接開始咯。我諗就。太多事鬧 run！ 又係女子組。預備。走路。第一個場咧就係最近，你見到行路都44分鐘嘅啫。3K 就有間 Jamie 本身揾咗嘅酒店啦。個好處就係一定有位，附近有嘢食。好，跟住大個唔好處咧就係你聽日要行好多路，或者後邊嘅路你就要追啦。另一間咧佢就係8.8K 嘅，咁 Google Map 顯示就要行1個鐘頭50分鐘啦，行嘅話。跟住仲有個 Option C 就一齊過去，或者係咯，大家就可以諗 Option C 係咩啦。我哋揀呢間酒店係因為佢最近我哋當時距離個位置，同埋佢係最方便啦，最多嘢食。首先要問錢嘅時候咧，我哋已經搞咗一大輪啦。咁用 Google Translate 最尾都問到個價錢嘅。下一步就係要決定好邊2個人一間房，跟住再 group 好俾個 passport 佢。暫時都一切順利，除咗開頭起飛前嗰啲小意外啊，陣間可能就去即係搞完之後就執整下之後再去揾嘢食。喺現階段咧，我覺得佢哋個進度講真係比想象中係良好喎。因為今日咧，佢哋已經有舊人帶新人，好快已經係順利咁完成咗今日訓練嘅挑戰啦。咁可能咧，我唔排除係會加啲嘅難度去俾佢哋嘅。咁我期望佢哋喺一個難度增加咗嘅路易島挑戰入面咧，仍然可以達到目標嘅。今日啊，好似跑咗我睇睇先，應該都14左右啦，14、15左右。預7點半就集合，跟住退房，跟住8點左右就起步。咁咧，我琴晚都 send 咗個大概嘅路線出嚟啦。咁我哋會經過都好多嘅景點嘅，係我哋有5個景點嘅，係啦。即係領航員就未必真係喺前邊去揾到嘅，可能都會同時去即係同個team 入邊其他唔同人去溝通啊，咁就去即係從而去一個最有效率嘅走法咯，係。一開頭我哋就會走出去呢個霧島市啦，就走去嗰個藥磚鼻6K 左右嘅。你睇下過唔過到嗰個位先？過到嗰度之後，仲有另一個位，但係你個位最難，你睇下過唔過到？去到個神社之後呢，我哋諗住直去即係沿住海邊嘅，一個就上山行嘅，一個沿海邊行嘅。咁上山行嗰個呢，加聰就話行唔通，之後落翻山啦，之後沿海邊行，一直行都話得通，但係越行到中間都冇乜退路，所以繼續走啦。今日 Day 2啦，嚟到中間有個路線咧，佢哋要選擇係咪繼續前進嘅，跑到去嗰個專藥神社，跟住就預計沿路接回。但其實佢順住走咧，係本身係鋪建咗好跑嘅路，但係原來問翻啲自衛隊嘅歷史咧，係有啲山崩，嗰條路裂開晒，亦都係好少人行，於是生晒啲雜草。而我哋繼續
順住呢條路沿住個海邊走咧，加上咧慢慢潮漲，有啲前面嘅隊員行到嘅路咧，後邊已經開始行唔到啦，後邊就要幫手去手拖手攙扶佢哋過咯。我哋咧裙邊呢個800米行咗個幾鐘啊？2個鐘啊，個半咯。但係都有一大半嘅隊友係未行到，所以我哋咧陣間剩翻個30K 咧就要趕時間啦。你做緊咩而家？換物啊！啱啱咧我哋裙邊喺個海邊，跟住咧踩啲石頭咧濕晒，成隻腳都水浸。買唔買嘢食啊？買啊！炸雞食炸雞。要掛住一塊衫啊！咩？3、2、1。仲有15K 到，有啲緊啦。而家稍為補給嘅嚇。係咪要咁咩？飛龍馬威咩嚟㗎？二波次唔係啊！我啱啱見到你自己偷偷地喺度練跑喎，你係咪有另外嘅練習目標啊？翻到嚟嘅4日後就揸馬咯，好似4、5日啦，左右啊。哦，所以你練緊揸馬。係啦，佢務求咧就係要跑到一個揸馬嘅距離，然之後咧就令到佢有信心。哦，我揸馬一定冇問題。好靚咁嘅出聲。我哋已經成功到達呢個烏拉那嘅酒店，問下有冇位住咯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分咗2批，我哋快呢一批咧就睇下呢邊有冇開，因為呢邊係民宿比較平啲。即係我哋如果前面唔得嘅話，就翻去後邊貴一啲嗰個酒店嗰邊咯。嗱，呢度又唔得，呢度又唔得。咁呢間我哋都冇去過。應該冇人。喂，叫翻阿佳琪同埋阿家聰先。好，我哋要最後落一個決定係。唔係，我哋諗住觀埋最後落一個 decision 話，都決定呢度放棄咯。我哋唔嚟呢度，呢度冇啊。我哋翻去。呢度而家我哋嘅情況就係有18個人嘅房，跟住可以4個人一間或者5個人一間，唔包嘢食。係啊 ，stay only， 可能要加錢或者出去再遠啲嘅地方食。帶出去再遠啲嘅地方要跑10K。跑10K 嘅好處係咩咧？就係我哋有嘢食啦，冇錯，一定有2間即係2間便利店啦，同埋應該都有10幾間酒店可以揀。可唔可以想跑嘅舉手，唔跑嘅留低。我哋嗰一晚去揾酒店啦，大家係投票之後咧就係跑多10K 揾更好嘅酒店。但係當時酒店話取消咧要賠錢，但係班青少年因為想有更加好嘅住宿，同埋佢哋對於個晚餐嘅要求咧都係有期待嘅，於是佢哋就竟然真係決定咗寧可要賠錢走人，佢都要揀更好嘅住宿。我係投咗跑過去碼頭嘅，係啦。我琴日投票就係投咗跑嘅。跑10K 咯。我係投咗去跑嘅。我覺得個時間都唔係話特別充足，跟住就我希望就可以day 1 day 2長少少咯，係咯。投咗係留喺嗰間酒店嗰度咯。我係投唔去嘅。我投留喺酒店。因為嗰陣時其實我第2日中間嘅我隻腳4頭肌酸啦，之後嗰個腳板底係成個腳板底都好痛啦。
好，跟住然後咧，我哋跑嘅路線時間安排咧，就交俾卓恒同 Jamie 講一講啦。睇下有冇講到咁樣。係啦，即係跑過去咧，就大概12P 9K 9K 加100班升，跟住我哋睇班船咧，就一係就9點，一係就10點。at least 一定有一班人一定會趕到9點鐘船先，一定有一班人喺10點鐘之前幫你揾到酒店。咁萬個 group 個 aim 咧都係希望可以搭到9點鐘船，因為你搭到9點鐘船咧，早啲過到去食嘢或者補給都好啲。咁但係 in case 真係唔得嘅，咁萬 group 會搭10點鐘船。但係點解我哋想 set 9點啊？因為如果你10點鐘船趕唔到，即係如果你個目標 set 10點，最後你11點過唔到去咧，咁你今晚就真係我唔知點算啦。咁所以我哋快萬 group 嘅目標都 set 咗9點先，好冇？好。係啦。咁但係快 group 就一定會趕到9點啱船，萬 group 我都希望趕到9點啱船，好冇？好。OK。大家投完票之後咧，係即刻行動嘅，係唔會話即係有啲人會係拖住啊，定係好唔情願咁樣咯。大家都會即係唔理合唔合自己心意，都係為呢個 team 去付出嘅咯。既然大多數都覺得跑係 OK 嘅，或者佢哋覺得可能跑完之後咁輕鬆啲都係件好事，咁就已經係大家一齊做嘅決定啦。咁另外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將我自己裝備借俾其他人，即係例如我借咗我件羽絨啦，同埋幾件同埋一件嘅保暖衣俾唔同嘅隊員。冇後悔過做咩選擇都好，其實跟住大隊咯都係。跑嗰段路我真係唔覺得自己跑得10K啦，我覺得成班人係有個目的性同埋係好熱血啦，好青春咁樣向住同一個目標進發咯，呢個可以記一世咯。夜晚啦，天黑啦，街上冇燈嘅，同埋氣温都開始降啦，降到去0度啊1度啊，大家都好凍，但係我哋都成日堅持到搭埋船去到鹿兒島一個城市，去揾到間酒店。我睇一下。真係估唔到，真係估唔到咯，真係估唔到喺嗰度揾到之後咧，又要跑咗10K過嚟。計劃趕唔上變化咯，不過都好玩嘅。魚有冇嘢？咁知我先得嘅大佬。咁我哋有一樣嘢就係我哋可以睇下 Jamie 琴日 send 出嚟嗰條路線先啦，同埋我哋就要決定我哋去唔去水族館。咁我哋大家快啲投咗水族館嘅票先。卡路士話 J3 Go！ 快同快！ Say hi。而家我哋有個最後補給站，即係呢度有個飲品機，之後入面有啲熱飲啦，有啲粟米湯，咁大家就喺度，係咯，大家就喺度買咯。有少少錯路啦，我哋條路應該係下邊嘅，跟住呢度咧冇路啦，所以我哋要行翻落去。呢度啊。咁我哋而家揾翻條大路未？揾翻啦！我哋而家都喺個 Team Map 嗰度。哇！喺呢個，哇！成個旅程我覺得好夢幻，好即係唔會有一開始就唔會諗到咁多奇蹟嘅嘢發生咯。哇！跑唔跑到其實都唔係重點，重點喺佢呢112公里嘅旅程中，佢有啲乜嘢體驗、學習同埋得着。
咁而我滿意嘅地方呢，因為今次呢4日3夜都經歷咗好多唔同天氣嘅變化啦，由天氣晴天轉陰天，然後第3日仲要落埋大雪，而第4日呢，都係成功趕到飛機翻到嚟機場。而喺呢咁多日天氣變化之中呢，亦都發生咗好多唔同嘅小插曲。喺每一個故事同埋插曲入邊呢，都有好多畫面啦，令到佢哋有啲得着嘅。咁最後佢哋12位青少年能夠喺4日3夜成功跑遊鹿兒島1圈112公里，我覺得今次嘅旅程真正做到跑、遊、學3個目標，所以今次嘅跑遊鹿兒島大挑戰係非常成功嘅。我覺得大家都好犀利啦，去分工合作完成咗今次嘅任務，所以好多謝每一個嘅付出啦。有陣時大家做嘅決定未必係最好或者最順利嘅，有大家嘅配合先至可以一齊去完成到今次嘅任務。最大得着係我哋喺遇到唔同嘅挑戰，但係我哋都唔可以放棄，要去面對挑戰之後去揾解決嘅方法。咁我覺得即係既然教練都揀咗你，佢俾我哋去，我覺得要好好珍惜呢次機會，跟住又學到好多文化啦，即係又學多咗一種語言咁樣咯，即係令到自己不停咁進步咯。即係我就係話出嚟大路嘅，但係咁即係可能精神上都要佢哋 support 啊，或者係即係成班人。如果冇佢哋，其實我可能即係唔會咁有動力去揾酒店。但係即係嗰陣時候係大家都知道有呢個危機係冇地方住，所以係多謝佢哋啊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崗位啦，咁成個團隊嘅合作就好好，咁變咗好多事，就算係要一個人好難解決嘅，但係成堆人一齊咧就解決咗好多嘅問題咯。啊，同埋就係一個面對挑戰時候嗰個心境，要好冷靜。咁如果俾你參加多次，你會唔會參加同埋點解啊？我梗係會參加啦，